其實嚟到嘅香港人都有一個獨特而且精彩嘅故事。多謝。佢多謝我老婆，我會諗一個字嘅叫英港人，因為我發覺我開始有社恐。你會用咩詞嚟形容英國？悶啦、幾塊奶茶，全英國最好飲。呢個係直入式定眼入式啊？硬入晒，因為呢個係因為我哋 channel 嚟嘅，冇人可以 cut 我。係冇人。係歡迎大家嚟到喜快。Hello， 大家好，歡迎咧嚟到我哋喜快 channel。咁我哋咧呢個全新嘅訪談系列就叫做尋找家鄉的故事。冇錯，咁我哋會揾一啲我哋身邊嘅識得嘅移英港人啦，嚟到嘅香港人。咁我哋就同大家傾下偈，分享你哋嘅故事。因為依家 YouTube 咧，其實大多數好多時候呢啲訪談都係訪談啲名人啊，或者嚟到可能採訪翻我哋身邊嘅故事。無論係名人定係普通人咧，其實嚟到嘅香港人都有一個獨特而且精彩嘅故事。咁我哋第一集咧就請咗 Sifco， 我哋由呢個熟客發展到好朋友嘅關係，同埋 Sifco 咧本身都有一個 YouTube channel， 放翻你個 channel 喺呢度，介紹下。嚟到呢度英國咧嚟咗幾多年？都差唔多4年半多啲啦，都算係比較早期啦。咁 Sifco 喺香港咧已經係一個專業嘅室內設計師，咁嚟到咧就做過咖啡師。突然間轉行，最終咧依家最近又投入翻室內設計嘅行業。我而家做緊係呢個中文嚟講咧，叫做路軌設計啦。英國有好多行動唔方便嘅人嘅，咁政府咧其實有好多優惠咧，係輔助一啲屋企咧去安裝一啲路軌咧係有嘅。咁就1樓去到2樓嘅，咁啲路軌咧會沿住本身嘅樓梯啦。咁咧我哋會建造一啲路軌形式，有張凳就慢慢上去2樓度停低咁樣就行啦。咁係俾啲唔方便人。同本身我做開嗰個都其實好大分別，即係你依家就叫路軌設計師。當初由室內設計轉做咖啡行業，兩個行業好似都關係唔係好大喎。點解會揀呢個轉變咧？其實我一直對咖啡都有熱衷嘅。講真嗰句，自己本身睇個 background 咧，其實我喺加拿大過嚟，加拿大翻香港，翻香港再過嚟啦。咁本身喺加拿大嘅時候，其實經常飲咖啡嘅，慢慢已經有咗呢個比較濃厚啲對咖啡嘅興趣。不過真係做咧，其實都係嚟到英國先係。咁嚟到之後做咗咖啡行業，有冇喜出望外咧？始終我入行咧入咗 S 字頭嗰間啦，但係入去嘅時候其實都係最 basic 開始做啦。做嘅嘢都一樣，冇咩變化，咁都係做佢哋叫 barista 啦，咁都係你主要係 customer service 啦，對客啊，啲客要啲咩幫佢落單嘅，幫佢沖奶。即係其實當時係算唔算係即係鋪頭入邊大小事務都關你事咧？其實你算係應該打雜咯，每樣嘢都係打雜。即係當你投入到英國個咖啡行業有冇困難咧？即係本身做開室內設計，其實我嚟嘅時間係比較特別嘅，係一個好嘅時間嚟啦。咁樣係因為嗰陣時係你知 Covid 完咗之後，其實 lockdown 完，即係佢解封嗰刻，其實佢哋好需要人手，所以啱啱好喺嗰段時間就好快揾到嘢做嘅。即一落到嚟我哋 Basingstoke 呢邊咧，其實係都唔夠2個月，其實就揾到工啦。咁算係簡單嘅。咁至於你話個過程係有啲稽考嘅，因為當見工嘅時候，你都要用相對上唔好用話流利，相對上要比較聽得少少明嘅英文咧，同本身當地 local 嘅人咧去見工嘅，所以呢個係嗰陣時特別緊張嘅事。因為其實我去到講真，我入咗去做咗半年以上，我先開始慢慢聽得明 local 人嘅口音。半年都唔短時間。係啦，因為我嘅語言天賦好差，其實好差嘅。即係點解我揀咗你做你第一集嘅嘉賓咧？因為我覺得轉行咧係好多香港人嚟到面對嘅一個問題，就係原本做緊 A 嘅，做一個風馬牛不相及，完全唔關事嘅行業，即係當中一啲 struggle 啊，一啲困難，即係話冇咧就一定呃人。即係可唔可以分享多啲當時點樣適應呢樣嘢咧？即係做一樣完全唔相關嘅，仲要係言語不通嘅情況下，即係我諗大家都遇過問題就係當然可能你哋後生啦，
我比較年紀比較細。咁我喺香港其實做咗一段時間室內設計啦。咁其實你叫我突然間轉變一個新嘅，即係離開自己嘅 comfort zone 去咗新嘅地方去嘗試一樣嘢咧，其實好困難嘅。對於我哋本身上一年紀嘅人嚟講，唔係你，我諗你其實移民嚟講應該屬於都叫後生啩。掹車邊啦，或者係咁講，掹車邊，但係都算係我覺得係挑戰比較多嘅，因為我好似我屋企人咁計啦，其實佢哋都冇諗過要過嚟，因為個最大問題係英文啊嘛。咁其次就係本身嗰個你個舒適，你要離開你個舒適圈嘅時候，其實係一個好極具困難呢個 moment 咯。即係佢哋覺得26個字母我又串唔晒咁樣。咁呢樣嘢係對於我哋嗰代，我講緊我串你哋係00後係啦，我隔兩代之前嘅，我哋嗰個隔兩代之前，所以對我嚟講，我哋嗰代嘅人嗰個諗法會更加可能更加保守啲，或者咁講，更加去 care 自己本身可能當已經有咗一定嘅工作嘅經驗啦，工作本身嘅地位啦，咁係同埋本身嘅人工又唔係差啦，咁所以對我嚟講係有啲係要即係取捨嘅，即係好似你過嚟。調翻轉頭問啦，你喺香港工作幾多耐咧？我諗唔夠5年，係啦，我2年左右咯。係啦，所以你哋本身個基礎係好淺啊嘛。但係我哋本身，因為我有啲特殊啲嘅，我翻咗去，我喺加拿大而家翻香港做，但係香港本身係做得好好地，真係好順嘅，好簡單，即係唔會話特別大問題啲。咁但係我都決意想過嚟，係因為我覺得呢個係個 chance 咯。同埋我本身喺加拿大有咁耐，我發覺其實香港。如果真係好似芝麻咁細，成日都有人，我唔知你有冇聽過香港以前啲人形容香港有幾大嘅地球嚟講，係個芝麻咁大啫嘛，啲粒芝麻咁樣啫。所以如果淨係純粹喺個地方睇呢個你而家生活緊嘅用緊嘅係好方便㗎，香港。香港係一個你落到街食嘢24小時咩都有咁樣，但係如果你到嚟英國，其實有好多嘢要適應嘅。佢可能係超市要早收啦，可能5點6點零最多8點要收咁樣啦。有時啲公共假期更加早收係唔開嘅。咁其實呢個係好困難，尤其你哋入貨都係啦，入貨係超困難啦。我估都係，好似冇你啲燒賣啊嗰啲都要揾咗好耐，冇得叫貨，你要自己去攞，全部揸車自己去攞。係啊，因為呢啲就係唔同嘅地方咯，即係我哋香港始終做緊嗰樣嘢，可能一條龍已經有晒啦，但係嚟到呢度要重新適應嘅。我成日講話越後生過嚟係越好嘅，因為基礎未真係咁熟練就打好咧，其實過到嚟真係有好多 opportunity 發展嘅機會咯，係啊。所以我其實幾羨慕你哋，有後翻多10幾20年就最好咧。你講得都啱嘅，因為我哋其實都叫啱出嚟社會啦，咁樣好多嘢都仲係摸索嘅階段，咁適應緊嘅階段就過咗嚟就繼續適應咯。然之後依家都叫真係適應到呢個環境啊，例如所有嘅嘢入貨啊、飲食啊、生活啊、天氣啊，係其實都已經係適應咗呢邊嘅。如果你話要宏圖大展，就可能難啲嘅。但係如果你話我要一個小天地，一方嘅小天地，我覺得 OK 嘅。咁但係當然，如果咁我自己都聽到可能某啲人嘅嗰個發展係特別好啊，過嚟2年之後就開鋪頭啊嗰啲，咁我覺得你哋總有機會冇問題。話俾我聽得㗎啦嘛嚇，唔該晒，到時我過嚟食啊，平啲係嘛？呢啲。咁所以我變咗其實。我都有啱嗰句都係極羨慕係你而家呢個時間可以過到嚟去發展自己嘅嘢。其實我勁想嘅，因為我自己都想去做啲嘢，但係無奈因為年紀啦，嗰個始終家庭嘅關係啦，因為我而家唔係一個人啦，我係有一個家庭，所以我係好多嘢反而個 concern 比較大啲嘅。咁所以我都係不斷去儲彈藥咁樣咯，即係好多嘢都要顧咗屋企先啦，之後工作上係要穩定啦。咁你喺英國即係就業嘅期間，有冇因為自己即係可能喺香港嚟呢個身份，受到可能一啲阻滯啊，甚至乎有人可能即係唔信任啊，有啲疑問、有啲質疑啊，有冇呢方面嘅故事？我間工即係之前 S 字頭嗰間，你入到去其實都有少少比較壓力大嘅。佢基本上每一日要沖嘅咖啡係過百杯嘅。一日都唔夠，係講緊2-3個鐘頭裏邊要做，咁好多。因為成日都聽人講嚟到英國做嘢，
即係個個都話 work-life balance，個個都話外國人即係好節奏慢啊，嚟到好輕鬆，係咪真係咁咧？依家聽落好似未必係。我唔知香港，因為我冇香港做過咖啡啦。咁但係如果你呢度其實點都會有2日休息嘅。即係一個禮拜2日休息啦。咁但係2日休息佢因為佢哋好講人權㗎嘛，成日都話。咁人權裏邊成日都話需要你唔可以做過某個鐘頭，過咗某個鐘頭咧，你一定要休息啊，唔俾你做啊咁樣嘅。佢哋會係咁樣嘅。咁但係當然因為呢個 brand 係講緊係美國度入嚟嘅，咁所以佢有啲嘢咧都係其實想走美國方向嘅。美國其實同香港差唔多，都係長嘅，都係長嘅，都係長。未來嘅事業有咩打算？咁嘅我都想好似你哋咁樣開餐車嘅，即係呢個都係其實咁睇唔開，係啊，真係好睇唔開。我不嬲都中意捏住自己條頸走得快啲咁樣。咁但係呢個當然要我要 prepare 喺屋企啦。咁同埋都要準備，聽講你都唔少錢啊嘛，係咪先？所以我都要 prepare 啲錢啦，先開始我嘅大計咁樣嘅。而家準備緊嘅，準備啲咩？準備緊啲奶茶嗰啲啦，唔係我講緊係台式奶茶嗰類。咁同佢哋冇衝突嘅，放心啦。我知嗰啲就翻俾你哋嘅。咁但係就會咖啡都會繼續，即係都會啲雙線行駛咯。咁同埋我都抌緊啲麵包嘅，咁所以其實係想出個餐車，類似都係賣麵包啊、咖啡啊同埋台式奶茶咁樣呢幾咯。係我哋嚟個唔准諗即刻答嘅快問快答，咁矛盾大對決。好，冇問題。好，第一條係中意定唔中意英國天氣？唔中意。咁你中意冬天定夏天嗰啲？夏天港式奶茶定英式紅茶？港式奶茶。屋企煮飯定出去食？屋企煮飯。英國最伏嘅嘢食係咩？炸魚薯條。炸魚薯條。中意香港嘅工作環境定英國？香港。Okay. 你覺得英國人係友善啦，定係假友善？友善嘅。友善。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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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友善。有冇諗過回流？冇。有冇後悔過？冇啊。冇。你最驚聽唔明人哋講嘢定係你講錯嘢？聽唔明人講嘢咯，壓力大啲。中唔中意 small talk？我中意 long talk，唔係講嘢。都中意。想唔想翻香港？去旅行 OK，去旅行 OK 嘅係。你而家仲有冇好似香港咁急？都有個性格驅使嘅冇辦法。最掛住香港乜嘢？奶茶啦，奶茶 OK， 奶茶咧咁嚟起快啊！最好啱香港飲，英國都可以飲到，仲好飲過香港攞嘅俾我認住呢個乜頭個 cam 到時 zoom 過嚟呢個起快奶茶，全英國最好飲。呢個係直入式定眼入式啊？眼入式，因為呢個係我哋 channel 嚟嘅，冇人可以 cut 我。係冇人，我哋就算爭天花龍鳳都冇。你會用咩形容詞嚟形容英國？悶啦。我第一個 reaction 係真係悶嘅，不過我又中意呢種悶，呢種寫意嘅悶，唔寫意嘅悶。你會唔會推介朋友嚟英國咧？會啊，會。覺得英國最難食係乜嘢？印度餐。咁好食咧？咁當然港式嘅，港式。尤其係啦，尤其起快好食。啱啱話起快係最好食嘅英國嘅香港嘢。你有咁講啊嘛？冇人逼你噶嘛？冇3條線喺呢度。你覺得你最戒唔到嘅香港嘅習慣，大約係呢度係咩？急咯，個人比較急，好急，係長，係做嘢都係長。你覺得英國嘅生活有啲咩係會好過香港？冇咁長咯，冇咁長。因為我發覺我開始有社恐，唔知點解，即係過嚟咁耐，已經係唔想對咁多人。個問題就係，因為所以一出到街咧，盡量都係嗰啲係唔係好忙嘅時間出去咯。買嘢又好啊，就算去超市我都係盡量揀啲係比較唔係好多人嘅時間去買嘢。我可能中意呢種比較休閒嘅感覺。街上面見到香港人會唔會主動打招呼？剛啱過嚟會，而家就社恐，你到朋友多咗定少咗？多咗，開始你哋咁。家鄉對於你嚟講係乜嘢？哇！家鄉係有熟悉嘅人啦，或者係有一啲熟悉嘅味道啦。咁我覺得呢個係你 even 去到其他地方揾到你熟悉嘅味道咧，同人咧，我覺得係
最主要就好似奶茶，燒賣、腸粉、魚蛋呢啲熟悉嘅味道嘅。嚟到英國最開心嘅時候係咩嘢？英國最開心，我諗就係嚟到英國啦。我哋一落地嗰刻就係你始終對新嘅地方，我會有有新嘅體驗噶嘛，同埋你新嘅嗰個你會憧憬新嘅事物噶嘛，係啊。咁其他負面我係比較少諗。最孤單嘅時候咧喺英國，就係好 lonely 嘅時候。有咁係即係見唔到屋企人啦。你我哋呢個年紀，屋企人通常都都唔少病痛，但係佢哋都唔喺我哋身邊，都係香港，所以好多時都係呢個係比較即係比較痛苦同艱難嘅時候。有咩想同過去嘅自己講咧？過去就過去啦，冇再諗。未來咧有啲咩想同你自己講？要照顧好而家呢一刻，尤其屋企好緊要，要努力揾錢啦，要屋企即係要舒服咯，即係要俾到屋企一個 comfort zone 嘅個感覺，因為我哋離開咗 comfort zone 啊，我哋所以嚟到英國，我就想再建立翻一個地方嘅 comfort zone。你會話自己而家係邊一個地方或者國家嘅人？我會諗一個字啊，叫英港人。成年入邊，我諗你都遇過好多困難，有冇邊個係最想多謝？我要多謝我老婆，佢又冇我嘅。咁其實都好多嘅大小情況都其實有佢坐陣咧，就好似當孫悟空遇上唐三藏咁樣。你明唔明嗰度咧？可以借住呢個鏡頭對住，無論喺英國定係喺香港嘅香港人睇我哋廣東話頻道嘅，同老婆講聲多謝，唔使怕醜，好老尷嘅，多謝咁幾好。我哋到時剪呢個霎時感動嘅 BGM 落去。太太嘅支持咁啊，介紹翻我最中意嘅抹茶 latte 啦，因為我諗好多香港人應該冇人唔識。咁如果你想做到好 creamy 嘅效果咧，咁首先要開水嘅量咧，我用佢1 gram 嘅，咁即係10 ml 嘅水啦，咁就會令到佢出嚟嘅效果就好似去鋪頭買嘅感覺一樣。咁事不宜遲，簡單啲啦。咁首先我哋要隨便揾個碗啦，咁我哋首先攞咗3 gram 先，放落去咯。咁我哋攞翻30 ml 嘅水啦。咁首先你就預咗佢溫咗佢啦，我想有少少層次啲喎，其實我就建議你落翻少少雲呢拿，係啦，慢慢咧你就可以有啲 creamy 嘅感覺。我中意飲凍嘅，咁啊就視乎翻你自己本身嘅喜好啦。奶盡量咧都係full milk 啦，我盡量建議用嘅慢度啦，多水飲抹茶要有 taste 嘅。呢個尋找家鄉的故事嘅第一集，再次好多謝 Steve 肯同我哋分享咁多佢嘅故事咧。我相信即係嚟到呢度嘅香港人咧，其實每個人都唔容易嘅。咁聽到你嘅故事，一定都可以激勵到好多人。咁啊，多謝你嚟到。咁就如果大家中意呢個系列咧，就喺下邊留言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咁啊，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